咁但係中正安舒虛實分明喺埋身上點用咧？咁就讓各位去試下依家，唔需要啦，唔需要四正手啦。我同你一步距離，大家都係助退，即是話簡單嚟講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嗱，你數定我數？起身。唔使講優勢劣勢啦，即係未拍埋佢已經捐低咗。佢一開頭就冇諗到中正安舒。你見到佢一低頭，你睇翻上次嘅片，其實佢都有呢個現象嚇。不過嗰陣我哋唔講呢個部分嚇。咁你而家再嚟過1、2、3，好啦，呢度停咗咯。邊個中正安舒，邊個虛實分明先？咁你哋要識得分辨咧，一拍埋你自己感覺到你自己中唔中意安舒，虛唔虛實分明？佢一拍埋，佢感覺到唔到，或者你感唔感覺到佢虛實分明？中意安舒先做第一陣。淨係玩呢樣嘢，咁個個得啦，就唔使一定要四正手啦。邊個中正安舒，邊個虛實分明？你哋兩個講。我成腳都跳起咗。唔係，你虛實啫，冇嘢㗎。你冇腰尾啊？係啊。我哋呢個弓腿。唔係，你有中正，但唔安舒，你飄起少少。你有冇發覺你飄起咗少少？飄起咗少少啊！即係呢個位啊，呢度俾人吊起咗少少。中正都仲有，安舒就講唔上。如果你 feel 自己係咪真係好舒服，落到腳？係。OK 嗱，呢家咧你就冇嘢，呢家就冇嘢，得唔得？但係如果咁咧，就飄咗少少，得唔得？冇覺係。呢度放翻，呢度就上翻，呢度就落翻。所以我叫佢就呢個位，你啱啱碰困埋你就咁啊嘛，想話咁再喐嗰啲咧就唔係嘅嚇。咁呢一啲位咧，一去一吊起咗少許，少許好夠噶啦。呢家咁邊個優勢劣勢啊？應該老師嚟優勢，調高咗少少咯。係啊，調高咗少少，呢一度就打佢，因為調高咗少少，佢唔沉穩噶啦。咁你好慢慢放心下。好啦，我一吊起你，一沉，咦？一沉咪打到咯，唔吊起佢，兩個分別。嗱，你睇下，唔吊起佢，我打你，真係差啲，差好多。所以安舒兩個字，我只係想講安舒兩個字，就要你自己打嘅時候，拍埋嘅時候，有一個感覺，你好踏實，好舒服，安全感。如果你就係發覺有少少，有少許吊起咧，其實就已經係唔係安舒。中正，你雖然中正，但係吊起咗少少咧，就已經足以即係俾人哋打噶啦。即是話咧，只係想話俾各位聽，一拍埋咧，中正安舒虛實分明啦。如果大家都係，就仲要稱下你係幾多中正安舒，你嘅虛實分得幾樣嘢，優勢劣勢就喺停嗰一剎那，吊到少少就係優勢。點啊？
分清楚邊個優勢邊個劣勢未？覺得佢穩定。係阿峰隻手咬佢嗰個角度，令到係條腰係啦，易啲歪嘅，即係啦係比起 Alex。係啦，個中正咧就 Alex 會係好啲，阿峰咧就係呢家係雙重，因為你係上手俾人哋揦住，逼死咗自己。如果你練嘅功力咧係放鬆晒呢邊，個人用隻後腳推翻上前啲，咁就唔同晒㗎啦。即係你一拍埋嗰個時間，一拍埋嘅時間，所以一定係你做呢一個中正安舒一拍埋嘅時候咧，人要鬆得嚟，有啲地方要堅持。呢啲咁嘅細微嘅地方咧，就係要拍埋，慢慢大家研究。其他觀察嗰啲就要幫佢睇，邊個中正安舒，邊個虛實分明，優勢喺邊個嗰度，要破嘅點破，要解嘅點解，咁就係唔實掠嘅其中一個做法。OK， 試，其他兩個都開工啦，唔使睇咁多嘅。邊一招唔係鎖住條頸，用邊一招唔係咬佢隻手咁樣。當然你越熟咧，你就好自然做咗呢樣嘢。但係埋身嘅變化咧係千變萬化，咁所以咧一拍埋我就要停，你停得到我就可以分析。都會有好多種嘅變化。如果你淨係諗住個招式係咁打咧，呢個係我嚟練咩咧？練招式個重點就不在於埋身。係咪啊？兩種唔同嘅分別，即係話如果一拍埋嘅時候，俾你哋去停，然後去做分析咧，就係因為喺呢一個過程當中停咗，就會有變化。但係如果下下都打倒念喉，下下倒念喉，你打到好熟咧，就自然一埋位就埋嗰個倒念喉。咁就呢一個咧係因為熟能生巧，但係就唔係活字訣，唔係活字訣。活字訣啦個地方咧，當然佢有前設嘅，就係你有好多唔同嘅經驗。如果你好多招式，譬如正話我打你話做嗰個高探馬高翻身撇身錘，或者係翻身撇身錘，你唔識嘅咁你唔緊要，唔使一定要識個成個動作，你係一牙起一轉身，即係你當打呢一個翻身撈膝咬步咁都得嘅。問題嗰個招式係讓你熟能生巧，不過應用邊個其實就不在於個招，而係個動作，嗰一兩個動作。咁呢個活字訣咧，就係在於幫你呢家就係加埋所謂嘅呢個中正安舒虛實分明，就係你一拍埋去就要搞掂中正安舒虛實分明。倒念喉咧，倒念喉係你哋要熟嘅，倒念喉要熟嘅。但係倒念喉咧有好多變種嘅，即係 COVID-19 嘅，好多變種嘅咁就算你淨係單係用倒念喉去做，都有不同嘅變種。咁你就要練熟呢樣嘢咯。咁變咗你次次埋親去都要打倒念喉，但係遇到唔同嘅身材嘅人咧，你打唔到倒念喉，就冇辦法有活字啦，得唔得？即係對你，我唔係好適合打倒念喉。我攬住你一吊上，我要我自己飄起咗先喎。我點打倒念喉？除非你自己塞低個頭俾我打咯。我冇辦法用倒念喉嘅，有啲嘢試下你數1、2、3。中正安舒虛實分明分咗先，你哋話咧？我而家雙頭冇錯。嚇，中正安舒就
就傾前咗啦，通年都係啊，我個力其實會向右邊跌嘅，但係而家我係用一個腳踭頂住咗啫，我覺得雙重緊向後跌。呢個裂徑佢啦後邊。呢家嗱，第一樣嘢分咗中意安舒先啦。咁中意安舒咧，其實咧我放翻嚟冇嘢，見唔見到好少嘅動作啊？係啊。呢家我咁，佢都冇嘢，我係要咁，佢又有嘢啦。係啊，你見到我隻手咧夾住咗。不在於手，而係個中盤個中正安舒冇咗啦，放翻，攞翻。咁佢挨過嚟啦，企圖挨歪我啦我啱唔歪嚟㗎。咁呢家點解第二個部曲就係中意安舒虛實分明咧？講咁呢家咁就飄咗少少，但係我打唔到倒臉後嘅，即係咁樣拍埋嘅時候，係咪啊？我就只能夠打咩咧？係條腳。係個動作嗱，睇我右手手踭，呢一度唔放，一沉，睇埋個下巴。救命啊！提手上勢，係咪提手上勢啊？半個提手上勢喺度，提手上勢咁啊嘛。不過我要用加埋下巴，咁所以活字訣喺埋身推手咧，你遇到高人咧，我冇辦法打倒臉後嘅。其實遇到你，我都好少打倒臉後，係你自己中落嚟啦，降低個高度，我先容易打嘅啫。咁所以每招都有佢自己嘅缺點，都有難處。咁你打熟倒臉後為例咧，下倒臉後得唔得咧？未必得嘅喎。活字訣就唔喺度，活字訣就係、我咁一入我就一定要攞你中部。對高人就咁。即係如果我同你差唔多嗰個浪喺度得嘛？你可以打倒臉後。譬如我對佢哋兩位或者對你呢兩位都可以，到你咧我就好少打倒臉後。呢個就係因為埋身推手個對手高度，唔好講重量限制啦，講高度都唔同，可以嘛？咁一拍埋，起碼自己中正安舒，虛實分明，你先至開始有機會去贏人哋，或者唔輸。